貓貓去新屋企，今日嘅主角呢就係佢純黑星緬因。多謝我哋富媽媽帶我哋 BB 翻屋企啦，嚟踩嚟踩。嗱，我哋嚟睇下佢個品相先哦。嗱，呢隻貓貓呢，佢嘴肚係比較闊嘅，正面係咪睇唔到呢？我哋睇下佢側面，係咪個線條咁就一下好明顯啦。然之後呢，佢對眼係呢種好招財嘅金黃色，係咪好精靈？同埋佢耳仔係超大嘅，個耳位超好。特別優秀嘅呢係佢耳仔呢啲毛毛，佢毛量係好好嘅。我哋睇背脊毛毛就知道啦，好順毛毛，然之後呢摸起身好舒服，同埋佢密度係好高嘅，要好用力撥開先可以見到佢皮膚。你冇睇佢個樣喎，又黑又惡咁樣哦，但係呢，佢性格超好嘅。我哋嚟睇下佢活動狀態先。我哋呢隻緬因呢，佢係屬於大體型嘅。嗱，你睇下佢條尾哦，一下就到個頭呢度啦。嗱，呢隻貓貓呢，佢就好中意同人哋玩噶啦，跳嚟跳去。緬因需要嘅活動量都好大，同埋一般喺度養呢啲純黑星貓貓嘅呢，屋企都係做生意嘅，因為呢佢出邪又招財噶嘛。你抱喺手上呢，就係任你摸噶啦。啱先喺個展示櫃入面又走嚟走去嘅，依家先2個幾月喎，咁樣嘅貓有邊個人會唔中意呢？媽媽，我哋已經做完清潔噶啦，睇下耳仔呢都係已經清潔完噶啦，同埋呢指甲呢啲都係已經剪過，身上啲毛毛呢我哋都同佢梳過噶啦，去返屋企要生生性性啦。